迎來咗美妙嘅早上。落去啦，大家落去啦，可唔可以玩蜘蛛？收嘢。好緊事，佢仲未着火，即係代表仲未早上。拜拜。佢孭起樹蔭啫嘛，因為。好。我跳，哇！喂，你吉你我等我先。我見到科學怪人啊！哇！佢着火啊！打你，經濟。我先掘啲黏土等。哇！小龜師！落雨！What the fuck？ No！ 關！我有鐵啊！關佢！關有怪！關咗。哇！等我你有撫摸咗未先啊？呢個垃圾魚，你遲早有報應㗎。如果唔係你，你應該死咗啦！我頭先有隻小龜先跌咗嚿鐵啊，2嚿腐肉，1嚿鐵。腐肉可以食啊，都係食物之一㗎，唔可以亂咁掟㗎。我哋出去探險啊！黏土先咯。呢個樹都要講拜拜。我掘黏土。小黏黏。 4嚿啊！屎水入邊。 4嚿面啲青銅。做青銅磚。唔係青銅磚。嗰啲咩啊？青銅嘅一粒嗰啲咩啊？唔係花盆。係花盆嗰啲。What the fuck？ 首先要燒咗佢。燒我黏土。啱啱將白樺木啲木頭當咗係骷髏頭射手。佢白色嘅。你有掘沙字啊？我哋要燒沙，我哋要整玻璃。我先掘晒咗呢度先。好啦，今日係大收喎。開門。有啲卡喎。哎呀，居然會跌頭啊！間唔中會跌，比較少。骷髏都會跌嘅嗬。唔知喎。都會跌嘅，都會跌。有雕龍都會跌。可能會跌，亦都有可能唔跌。喂，好多黏土啊！你有冇煤炭啊你？有啊。哦，唔使，我有7嚿樹苗，攞去燒。樹木啲有時係有好鬼嘢用。例如喺你身上冇煤炭嘅時候，唉，做14嚿啱晒，慢慢攞去。喺箱子嗰度我執晒落去啊！我知啊，用咗3嚿，終於燒咗嚿青銅出嚟啦！好感動。哇！早上風聲柳柳，好臭啊！好臭？係啊，你屋企好臭啊！有臭冇呢？有臭冇呢？好黑啊！開燈啊！唉，好想快啲到夏天。係花盆啊！咁沙子。我唔敢相信你。同中國沙子。即係炭。 12嚿沙子。我要燒3嚿石頭。 Why？ 我要整啲特別嘅嘢。屎忽？唔會話俾你聽。你整咗就話俾我聽我。我整好都唔會話俾你聽。 No。這就是我的為人。 No。你現在才知道已經太遲了。 No。多年。 No。有牛啊！攞起把石劍。冇扣機我，喂，冇扣持久度又好勁啊！呢把石劍。哦。唔扣持久度之劍。我發現咗羊。我只食咗一隻羊。得啦，而家有42嚿沙子。我哋今日要種嘅有狩獵。狩獵日記。有花。我想種嘅獲得一啲嘅牛皮，搞錯牛皮。終於有一嚿啦！咁偉大。超多沙子嘅。順便斬啲木頭翻嚟啊！喂，超市。哦。要剪啊！要剪少少。更慘咯。15.26。唔得，至少我15分鐘，最咗15分鐘。咁我剪咗同埋上次剪咗。哇！一早多啦，我啲沙子。起來。願意做努力的人們。把我們的屁屁
坐上我們的屁股站。 Fucking to you bitch！拉你的屁股過來。有幾分鐘㗎？我又發現咗一隻羊，係豬嚟嘅喎。係一隻羊。我就睇有羊15:30喎。咩？我迷路啦！我就嚟迷路啦！我分唔清我屋企喺邊度啦。但我記得呢個名，我知道我屋企喺邊度啦。剪到14:50啦，478478完成完成剪，剪，正在修剪影正片在修剪影片。 8%、9%、8% 12%、 9% 12% 20%。 20%，所以開始遊戲1%。我係豬，我係熊，我係神，我係人，我係佛，我係人類，我係人類嘅祖先，我係佛，我係佛陀嘅老豆，我係人類嘅老豆，我係習近平。我係梁振英，習近平大過梁振英嘅喎。係啊，我係奧巴馬，我係奧巴馬阿爸，我係奧巴馬嘅阿爺，我係奧巴馬阿哥。阿爺喎，我係阿爺。阿爺死咗啦！係啊，我係奧巴馬嘅祖先。我係奧巴馬嘅祖先嘅朋友。哦，祖先嘅朋友好日子，即係我哥係大過你。哈哈哈！笑死我真係。我係人類，我係人類嘅祖先，我係生命，我係創造人類嘅人。我係比創造人類嘅人仲高級嘅生命。即係你唔係創造人類嘅，即係而家冇錯，就係我創造人類嘅。係我創造人類嘅。我係創造人類嘅傻仔。嘅上司，神嘅上司。 No，我牛逼！你不牛逼，對不起。他們 No。T。你放屁？點解？你竟然放屁？點解？我唔知。點解？我唔知。你咁中意放屁？我唔知。我都唔知，乜都唔知，我好蠢，乜都唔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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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唔知。 12:30 No。呢個要刪除。刪除 delete 好開心。 No。唔開你是一心。條小 JJ，哇！你是一坨屎，啦啦啦啦啦。你就是一坨很笨的人。 No。我係神，我係創造人類嘅神明嘅上司嘅相反詞。嘅節期。哦。叫咩名好呢？叫人類。啊，不如你今個系列就叫做樹屋生存啦。啊！喺世界樹屋生存，啊！好唔好啊？屋企有玻璃啊！呢個就係今個系列嘅名。屋企有玻璃啊，幾開心啊！點解慢慢緊燒？我跳樓啦！跳樓日記喎！哦，扣到好多血喎！點解我健身會扣持久度㗎？因為叉叉魚。我把石劍唔會扣持久度。我再跳一次，跟住點知我死咗？跟住我個空格跳落去，空位。有一隻羊咧，係遠處不久。生存個名就叫做。見到啦，咪想自己匿埋。我想講。又有一隻羊。我的世界樹屋生存。喂，好多羊啊！喂。咩叫在謙虛區三群啊？我唔明，你唔好嘈，我唔明。唔好嘈先。我的世界樹屋生存。顯示咗乜嘢？我的意思應該是奧散區。
咩意思嚟㗎？我都唔明。我的世界，我的卡再高。你有冇調過普通話？呢個聲音先係喎，好似普通話。果然，我的世界，我就話一隻公種，樹屋生存。咩叫做樹屋生存啊？嗰時係咁樣啦，生存其實身處。我話嘅係書屋喎，書屋。書館個書。書屋。輸咗個屋企，我賭錢輸咗屋企。書屋。書字我唔好似點寫。輸咗。樹。買版票輸咗。大樹。大輸仔。大書。大輸輸咗好多錢，所以叫大輸。我改個名，我要改名。我迷路啦！我迷路啦！救命啊！啊！打咗村屋生存。太好啦！我迷路啦！ Oh shit！跳我加多咗個大。我企邊度啊？哦，我真係迷路啦！快啲冇落雨啊！好煩啊！阻住我啲視線。咁咪唔落我的。世界樹屋生存。是我身處。中啊！ No 你搞到魚啊唔中啊！ No 喂你試問。 No。終於我返屋企啊！你見到我又發吽哣。哦。係啦，你屋企呢度一拆啲火吧。你見唔見到我啊？唔知見唔見到？我喺度發吽哣。屋企而家進展得好快啊！我用我嗰個燒緊嘢，你唔好睇。我睇咗啦，已經燒緊石頭啊嘛。係啊，你估下要做咩？我做過啲咩石板啊嘛。唔係。誒，燒完啦。仲有9個先要整。直接攞呢啲玻璃嚟鋪。蒜苗真係好有用。我話你屎忽文。呢個垃圾 M 字頭對開。你喺邊度都一樣阻住晒。就係你左頭啦左勢。花盆。手上攞住個石台階。嗰樣係石台階。你仲有冇黏土啊？有一組咩啊？攞3個嚟， 3個，俾8個俾你，同我燒3個。燒3個。Why？要係燒就得啦。唔要。其實我想攞仙人掌嚟種花， What the fuck？我要3個得嘅。我燒緊啦而家。我要3個蒜苗，肯定唔夠。耶！燒咗1個，拎走吧孩子。仲加2個。蒜苗唔夠啊！快啲補充啊！ 1嚿木頭，2嚿木頭你，3嚿木頭。嘔咗一嚿出嚟就得噶啦，仲得1嚿。3嚿唔夠先。得，喺度燒。有怪啊你！未要。太好啦 ！BB I love you。 No。你有冇花啊身上？花冇。你條丁丁。哇！同我講哇！劈罰劈。你坐監1萬年，耶！幫成包住1萬年。自己揾嘢食，自己揾地方住。耶！我中意自己。No。係我剪用路嘅時候，你衝過嚟做乜嘢呢？呢種呢 ？No。劈劈。拜拜。 No。誒，佢整呢啲嘢喎。我要話去默默生存， No。我要逃離呢度。 No。放燒㗎。 B。 Fuck you！ No。我話去揾啲嘢，就快翻嚟。揾花世界。唔係喎，
花花世界。哇！我咪好花啊，就唔想打你啊！打啦，任意你打，好啊。冇打面。我會打面。 no， 打面好痛㗎。我將佢跌落嚟，因為好舒服。生命資源你仲未揾到，sau嘢。你係揾生命資源咯。我自己放嘅位置，我自己都記得。你竟然問我？劈劈。哇！咩啊？呢個觀景台。你要整觀景台真係好偉大嘅。好偉大嚟。最好就有啲欄杆。係有欄杆，你點知嘅？嚇，先連接咗先，再擴大啲。送咗帶落去。唔要。我手上攞住可以夾死呢條頸嘅空氣。我要帶落去。唔要。我想你做俾你啊！唔要。我數3、2、1打㗎啦。唔要。 3、2、打俾我。你答嘢嘅方法都唔講。好搞笑嘅。啲魚停未啫？落咗幾萬年啦，仲未停啊！討厭。哇！我要落去一陣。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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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我要去做一啲偉大嘅事情。變態嘅事情。 Shut up, bitch！ 偉大等於耶！終於唔落啦，好感動啊！安靜晒。好感動啊！好想行。乜嘢已經停止我發現咗隻雞， ？Yes， 停止！我最中意㗎。真係好深奧嘅詞語啫。咩係停止？我唔知。佢成日講停，清同服務器斷開連接真係好深奧嘅詞語。都唔知咩斷開。未學過呢啲詞語，好深奧啊！真係。而家仲拍緊片，太深奧啦，真係唔明。附近尋找獵物。獵物太多啦。幾時可以整附魔台呢？唔知啊，掘到黑曜石之後，掘到鑽石之後，就可以。有鐵鎬之後，有鐵鎬咯喎。首先掘到黃金，跟住進一步進化，揾到鑽石，跟住生咗鑽石，整一把鑽石鎬。開始鑽石之類嘅。係啊。不過我見到呢度好多個洞穴，或者可以探險。得啦，整咗張床出嚟啦。做一個羊毛，你有幾多羊毛啊？兩個。俾我，可以整。有羊毛，俾我。俾我，一個都好啊。好嘢，有張床啦。我哋喺洞穴嗰度瞓覺啦。洞穴。我哋唔應該喺度 set 個傳動點先咩？但呢個冇用垃圾盒子嘅喎。我話喺度記錄重新點瞓覺。係啦。得，開始瞓覺啦。先記錄一下重新點。其實已經早上啦。不過仲可以瞓。好啦，先攞走。美妙嘅太陽。先把身上啲垃圾執晒落箱子嗰度先。哇！好美妙嘅太陽。要帶。帶啲食物出門。但雖然唔自拜。擺超多個煤炭執晒落去。目標有40嚿鐵。冇可能，對我嚟講冇可能。兩個人合埋要有40嚿鐵，你至少掘到20。好熱嗱，有把山水得。係啊，好熱啊！我都凍坐喺呢度。快啲啦！等先啦，執緊啲好啦，垃圾。我哋必須要執住定啲嘢先。我身上太多垃圾啦。頭先如果見到啲嘢都掘唔到。我哋要將重要嘅嘢放進入面。睇咗石頭啦，放啲入去。煲咗爆棚，唔知點算啊？空格唔要。 30嚿，好啦，木頭就唔使咁多咯。木棍需要。
我哋比較需要木頭咯。帶50嚿木頭去啊！你有50嚿？啊！有些人自爆。生命資源你使唔使睇啊？圍欄杆而家唔使要咯，腐肉都唔使要，資源，空格唔使要。只要生命資源一冇再加樹屋就唔得噶喎。唉，石劍帶1把去，算啦，帶2把啦，得。出發！跟住啲垃圾冇晒啦，跳落去！哇！跳落去係我哋嘅，得啦，唔記得路點算？哎呀，我哋死咗之後咪佢噴晒啲嘢出嚟噶。係啊。哦，OK，所以把呢叫你唔好帶啲重要嘅嘢喎。帶30嚿木頭出去。如果自殺就可以直接上去。如果損失一嚿鐵稿應該冇咩事嘅。鐵劍放晒入去先，哎呀，保險。石劍都唔使帶，石斧都唔使要，哎呀，死咗唔知點算。煤炭唔使帶咁多啊。豬肉、水桶要嘅，每晒要帶，我要帶10個。真正都唔係好重要個嘢。走啊！好啊，石斧，唔要帶咁多嘢，得安全啦，安全啦，而家安全啦。嗰啲重要嘅嘢揸晒身上先。美妙嘅一跳。跳落去啊！跳落我頭上啦，我會接住你噶。哇！好，我哋向前方前進。我見我呢度有個洞穴嘅，我哋都唔使開有怪，因為冇怪。嚟呢個食鬆糕，嚟呢個呢度。好大啊！點解而家飲水啊？咁話多飲嘅水啊，太多咧。